係點樣可以喜樂讀經呢？咁點樣喜樂讀經啊？大家知唔知啊？同你今日講就係傾偈啦，同人傾偈傾聖經，同神傾偈傾聖經就得啦。大家認唔認同啊？你知道傾偈其實係讓人喜樂嘅話呢，咁其實你就會發現讀經係帶嚟好多好處噶。咁啊就係呢4樣啦。第一，建立神嘅關係啦，你亮光有長進啦。嗱，呢堆經文呢都係講緊呢一樣嘢噶。我哋係需要生命飽足啦，係咪？好似咧同埋咧生命有轉變啦。詩篇1至2節我哋講咩？我哋一齊讀1、2、3。為喜愛耶和華律法的，晝夜思想，這人便為有福。即係我俾你哋知道，係啦，讀經其實真係有呢啲好處噶。所以你讀咗經，你唔會驚呢個世界要有啲咩變化噶。點樣變化都冇嘢。點解我哋要翻小組呢？因為我哋需要群體嘅 fact check 啦。同你今日講，我哋需要 fact check 噶。因為你一個人讀經容唔容易有盲點啊？有噶，真係有噶。讀經咪有時有盲點咯。咁所以要點啊？要 fact check 咯，你要透過弟兄姊妹提你，喂，好似聖經唔係咁解嘅喎，係咪應該我哋要睇埋其他聖經講緊啲咩咧？得唔得？呢個就係我哋要知道讀經係有盲點，所以我哋需唔需要小組？我哋需要小組，同你今日講需要小組，而且神設計我哋咧係一個群體啊！大家知道創世記一開始唔係就係做一個男人啊，仲做多個女人噶，啱唔啱啊？一男一女就已經係一個群體嚟噶啦。群體嚟嘅係咪？咁所以咧喺希伯來書，大家都好熟呢句經文，我哋一齊讀好唔好？1、2、3，激發愛心，勉勵行事，你們不可停止聚會，好像那些停止慣了的人，既知道那日子臨近，就更多如此。我哋再讀埋使徒行傳啦，1、2、3，他們恒心遵守使徒的教訓，彼此交接，擘餅祈禱，讚美神，得眾民的喜愛，主將得救嘅人天天加給他們。所以咧，其實咧，神咧一早嘅設計就係我哋係群體，而且初期嘅教會咧喺呢度啊，已經係顯示咗咧嗰個小組嘅模式，而且個小組係點啊？好開心噶，係嘛？一齊咧有能力去遵守噶。點解啊？因為佢哋一齊有做呢一堆嘢，咁所以咪一齊可以遵守咯。你估容易噶？遵守咧即係神嘅律例典章唔容易噶。記啦，記住嚟緊呢個世代都係我哋喺呢個海喺個風浪嘅裏邊噶啦，係啦。讀聖經咧，令到我哋嘅內心係有個錨啊，即係信望愛其中就係一個定點定喺神裏邊。另外咧就係愛小組咧，即係我哋投入愛小組咧，係能夠有一個航行嘅伴啊，有人陪住啊。